張開西望，夢羅麗莎依家打翻過嚟啦。喂，係呢度係蒙羅麗莎，係咪打個電話嚟？哦係啊，你好啊，小姐，係啱啱有打過嚟㗎，以為你哋收個工添。係咩幫到你？哦係啊，因為嚟緊咧，我同我太太咧就諗住係其實搞婚禮嘅。咁我哋咧同嗰個婚禮公司嗰度啦，都有傾過。咁你哋係佢哋嗰個partner 合作伙伴嚟㗎嘛？Mason 呢個 JD。你意思係想揾我哋公司影婚紗相，定係點樣？係啊，都係想影婚紗相咯，同埋到時去你哋嗰度買婚紗嘅。哦，我哋冇買嘅，我哋有租。哦，租嘅淨係。係啦，我哋有啲一條龍服務咧，就有埋攝影、化妝啊、衫咁一條龍咯。哦，咁樣係喎，想問下咧，因為佢哋嗰間公司，我哋嚟緊，如果係同佢哋去搞婚禮活動嘅話咧，佢哋好似係無牌經營咯，有啲網上有啲講佢哋係嗱，我哋係獨立公司嚟嘅，我哋冇合作嘅，點樣無牌經營？即係佢哋好似本身即係話佢哋嗰個婚禮公司係嗰塊係農地嚟嘅，咁個土地用途咧係應該唔可以作呢個商業活動，因為始終希望你都明白啦，咁我同我太太都係希望即係一世人得一次結婚，好多嘢都能夠去保障翻大家，咁我哋即係唔好搞到太擔心。你意思係你揾嗰個場地去搞婚宴啊？嗱，我哋影婚紗相咧係客人自己揀地方嘅，我哋有自己嘅 studio 嘅。但係就係明白嘅，但係因為你哋係佢哋嘅合作伙伴咧，就係都有呢個牽涉噶嘛。咁如果同埋我哋上網查到，你講農地，我唔知你講緊邊度喎？我哋冇合作伙伴噶喎。上水嗰間啊，嗰間Mason JD， 即係MAISON 之類啲啊。你講蘭發莊園，蘭發莊園嗰度我哋係有 package 咧，係可以過去影相嘅。係就係咯，因為你哋既然係可以影相，你哋本身同佢哋之間都係有呢一個嘅，即係叫做即係呢個金錢上嘅合作啦，即係你哋合作伙伴嘛。咁我哋就真係想問清楚啲，如果到時又係去租用你哋嘅婚紗啦，搞呢個活動咧，咁樣。其實我哋就唔係嗱，如果你揾我哋公司去嗰度證婚咧，呢啲你就同翻佢哋嗰邊傾嘅。但係如果你係經我哋公司過去影 pre-wedding，即係影婚紗相咧，我哋有 package 咧係包埋衫嘅。明白，但係因為佢嗰塊係農地啊嘛，佢如果係商業用地嘅話，點解佢仲要向城規會申請嗰個即係改變土地嘅用途咧？即係嗰回事，因為如果到時我哋喺嗰度啦，真係搞咗婚禮活動，又去用你哋嘅婚紗啊，你哋個 package 嘅話，有啲咩事咁樣好似係冇保障。其實蘭發莊園首先我解釋下先，蘭發莊園佢係本身係一個證婚場地嚟嘅，你哋任何人都可以去申請，呢個係你哋自己私人問題。但係如果你話經我哋公司過去影婚紗相咧，咁我哋係有 package 嘅，咁你可以經我哋公司 join 個 package 過去影婚紗相，就唔係 for 證婚嘅。係，但係其實我想問你哋。你哋夢羅麗莎間公司有冇睇過佢哋相關嘅合法文件咧？其實因為即係都係保障翻我哋啲客人啫。有冇證實？其實我哋有客已經影過㗎啦，但係我就唔係好明你講個合法文件。唔係當然係有好多客影過，因為我朋友都同我講有呢間婚禮公司存在，我哋先有興趣想去到時我同我太太咧去即係婚禮喺嗰度舉辦啦。咁但係即係因為佢哋嗰邊都有講過嗰邊即係。蘭發嗰邊佢話你哋係佢哋嗰個合作伙伴，咁我就想問下，如果你哋本身都冇能夠，即係你哋其實冇清楚睇過佢哋一啲相關嘅合法文件，例如即係保險啊，同埋究竟佢哋嗰個牌係唔係合法合規可以搞商業活動嘅話，咁即係點樣又可以俾到我哋客人啊消費者信心咧？即係其實保障翻雙方啫嘛。如果係根本唔合法合規嘅，係咪先？我哋就係影婚紗相咯，不如咁樣啦，先生你貴姓啊？或者我將你相關嘅資料交翻我哋同事再聯絡翻你啊，因為你而家好似係講緊法律上嘅嘢。因為就係肯定係我哋都要，因為嚟緊我哋咧會搞好大嘅一個婚禮，咁亦都牽涉其實係好多人，同埋我哋會揾埋一啲專業攝影師啦，幫我同我太太去拍 video。如果咧你
嗱，你先聽我講下先嚇。我哋公司咧淨係影婚紗相嘅，如果你搞大型婚禮嗰啲咧，就同我哋公司冇關係嘅。咁你就係同翻嗰邊去講翻。唔係，同佢哋已經嗰邊傾咗啦，嗰邊嗰個袁小姐有傾過。問題係意思話，因為佢哋好似都俾唔到，即係之前佢話提供一啲相關嘅啲所謂嘅，佢話有合法牌照啊，嗰啲文件啊，佢哋嘅土地用途係合法嘅，但係最後佢哋都冇提供俾我哋，令到我哋其實都失咗信心。咁但係都唔緊要，我哋都已經俾咗錢佢。未嘅，我哋未有呢一個。咁你可以考慮下呢個你擔憂嗰個因素咯。但係如果佢哋係真係唔合法唔合規嘅，咁你哋夢羅麗莎同佢哋呢間婚禮公司合作，咁係咪你哋都有問題咧？到時有啲咩事嘅？即係咁樣，你哋都冇去睇過佢哋相關合法文件。我明白，我幫你將呢個資訊交翻我哋嘅同事嗰邊再了解下，再覆翻你好嘛？係啦，明白你哋都係做生意，即係賺錢揾錢，但係做生意你唔係咁噶嘛，你要保障翻客人，唔係話你哋嘅，咁就唔需要咁擔心，係啦。因為唔係肯定係好擔心，同埋我太太佢即係因為就係近期咧，即係我哋之前就係都諗住興致勃勃啦，諗住可能喺4月左右就可以結到婚，但係依家因為好多嘢發覺，咦原來好似隱藏住好多嘅隱患喎，亦都令我太太好憂慮。咁然之後就係想問清楚你哋。你唔係一定要選擇呢個場地㗎係嘛？因為我太太其實真係好中意呢個場地，同埋咧點解會特登去揾你哋夢羅麗莎婚禮即係你哋呢個婚紗公司，因為咧其實我太太咧係好中意夢羅麗莎呢一幅畫嘅，咁所以就係點解？幅畫係啊，因為好，即係你明唔明好有代表性啊！好想到時我哋呢一個係一個美好嘅回憶，因為你知道一生人結婚只得一次，所以好希望係同你哋夢羅麗莎嚟緊之後會可能有其他方面嘅一啲合作咯。係啦，咁其實我太太本身識一啲藝人朋友，係啦。其實你係想影婚紗相係咪啊？除咗影婚紗相之外，嚟緊唔緊要，嚟緊我太太可能都會同你哋相關嘅即係負責人去傾下好多一啲合作方面，即係大家之間點樣去共創最大價值。但係最關鍵嘅一點都係小姐請問貴姓啊你？因為我哋都係啱啱收到呢個 call， 咁我就覆翻你嘅。如果你有關呢方面嘅法律上嘅程序咧，咁我要揾翻我哋相關部門嘅同事同你傾翻。先生你貴姓？我姓洪嘅，係小姐你貴姓？係啦，我見到你個來電顯示㗎，咁我通知翻同事同你聯絡，好唔好？係啊，你哋成日同埋嗰啲長期唔聽電話都係好有問題啊嘛！即係客人想揾你哋又揾唔到，係咯，即係如果有咩事，你要打過去我哋公司？係咯，特別打到你哋呢個公司電話咯。呢個係 WhatsApp 電話。咁公司電話咧係233-90915。233-90915，係。係。就係即係希望你哋能夠去消除我太太擔憂，同埋即係證實咗，如果真係嗰間婚禮公司係有相關合法文件嘅，咁樣你哋係咪先應該同佢合作咯？而唔係話原來佢根本乜都冇，你就係成日講話之前都有客人啊係嚟過參與你哋呢個活動啊，搞過冇問題嘅，即係成日就係強調冇問題，咁梗係冇問題啦，你哋。即係你哋之間梗係冇問題啦，你哋係揾錢做生意賺錢，你哋賺到錢梗係冇問題㗎。但係有咩事係咪先有咩意發生？咁我哋啲客人點樣算咧？同埋我同我太太到時個婚禮係真係好隆重，亦都係好多賓客會嚟嘅。可能即係保守會我哋有400-500個賓客過嚟，即係啲親朋戚友。如果真係有咩事咁我哋個婚禮就和咗㗎咯，一生人得一次係啦。同埋嚟緊我太太係因為係真係想同你哋夢羅麗莎有啲合作嘅，即係除咗係婚紗業務之外各方面。明白。咁我叫翻同事盡快覆翻你啊！好，唔該晒你先。好，拜拜。拜拜。咁大家可以睇到呢一間夢羅麗莎呢間婚紗公司係幾咁草率，同埋講啲係不負責任，完全竟然話係咯，之前都冇問題嘅，咁就冇問題咁樣就係咁計啦。冇人去揭發，冇人去舉報啊嘛，同埋即係都有啲人驚噶嘛，驚你啲黑惡勢力揾你哋，即係如果舉報你哋，會俾你哋報復噶嘛，打擊報復噶嘛。但我林媽車唔驚啊，點解啊？因為我係天才代表綠秀咯，我係張開西夢主持人咯，我最中意係嘛，係路見不平就拔刀相助，我睇唔慣你哋做咁多衰嘢係嘛？你呢間夢羅麗莎公司係嘛？你哋狼狽為奸，你哋蛇鼠一窩，你哋包庇呢一間咁嘅黑惡勢力婚禮公司，咁令到我好懷疑咁你哋係從中係收取咗啲乜嘢利益，係乜嘢巨大嘅利益？咁不過唔緊要啊，好快真相只得一個，好快會為大家逐漸去揭露，究竟呢間夢羅麗莎背後嘅又係牽涉啲乜嘢黑惡勢力咧？背後嘅真正嘅老闆話事人，會唔會又係呢一間上水呢一間黑惡勢力婚禮公司，就係其實同一個老闆咧？我覺得好有機會係。
咁啊，請你哋繼續去密切去關注我，張開西望同馬車，多謝，拜拜，謝謝，再見。